呢個 Rasa 新村有一個特點就係佢有係一個八卦形嘅。如果你上邊影落嚟咧，哇真係人工啊！係。已經有啲要黐咗㗎嘛，可以扭咗佢咯。哇！呢個係東星斑啊！哇，好多我睇到蟲草花啦，同埋杞子。今日咧，佢哋都準備呢個撈生啊！哇！咩蟹啊？呢個係2隻75蚊。呢個飛天麵好多料啊嚇！呢個油爆索當好靚啊！索當咧就好多豬油渣。哦，叉燒燒肉都係90蚊1 K。呢個阿三蝦咖喱碗咧，想乜自己整㗎？哦，手工喎！全部手工㗎。呢個 Lontong Special 係13溝怡寶咖喱麵啊！冠軍蠔豉粽喎，8溝1粒啊！蒸米菜啦。苦米菜啊！呢個拉沙新村嘅擂茶。我哋冇嗌飯啦嚇。呢5嚿咧，佢哋自己做嘅硬固龜啦嚇。睇我揸咗蛋節煎嘅。佢雞一好舊啊！多啲炸啦，kambing 8溝錢啦。nasi lemak Bambang Special 係15蚊啦。早晨，依家7點半，我哋到咗芙蓉嘅 Rasa 新村啊！成個馬來西亞第一個新村喎，第一個華人新村啊！我都係嚟之前做功課至知嘅。佢咧離開嗰個水冷班頭都係好近嘅啫，未必10分鐘係啦。新村裏邊呢間馬華國民性華文小學，都好大下喎。呢個 Rasa 新村有一個特點就係佢有係一個八卦形嘅。如果你上邊影落嚟咧，所以呢個麻花咧就係其實喺嗰個八卦形嘅幾乎係中間嗰度啦，係啦。我哋去呢間叫寶金嘅先啊，好似話佢嘅燒鴨好食喎。哇！一隻80，哇2.9啊，咁好大隻，幾大隻下啦。燒肉啊，南乳燒肉喎，日日唔同嘢嘅。炒係叉燒嚟。係咯，有叉燒有燒肉啊！你哋禮拜冇開㗎嗬？哇！好靚下裝26蚊，呢個叉燒燒肉2人份嘅12啦。呢個係佢嘅下裝燒鴨啦。OK 鹹香，脆皮肉多汁啊嚇，多少當歸嘅味道啊。嗰啲肉好多咯，因為佢好大隻下呢個鴨。佢講寫住 2.9K， 同啲大鴿。都係屬於唔錯嘅呢個燒鴨啊。呢個燒鴨嘅汁唔錯。麵豉嘅香味唔會太鹹啊嚇。叉燒燒肉都係90蚊1 K。我中意佢切到好大嚿叉燒。唔錯喎，焦糖化、入口即化嗰種啦嚇，味道唔錯，麵豉嘅味道唔會太甜，唔會太鹹，啱啱好。中意佢切到大嚿咁樣。燒肉。又冇食過淋魚味，佢都係少少鹹香嗰種啦嚇。五香粉味少少。皮脆肉多汁 ，OK 嘅唔錯。佢嘅例湯嚟嘅，有紅棗喎、花生，跟住有嗰啲雞骨、雞腳嗰啲咯，嗬。都好似唔錯。佢花生真係俾到好似唔使錢，好甜嘅嗰個花生味道，又有紅棗味啊嚇。OK 唔錯。第6次有個豬肉飯啦，不過我哋冇食飯食料嘅啫，呢碗係9蚊。OK，苦瓜，豬肉丸、內臟豬腸，嗰啲肉水，係咯，有豬丸，係啦，有豬肚，豬肚，
啊，苦瓜嘅甘甜味啊，我試下個腸啊。O.K. 爽口冇呃味啊嚇，豬潤。O.K. 生鮮啊，好煩啊嚇，食晒。係，我哋食完呢間寶金啊，我覺得唔錯嘅。三樣入邊咧，我覺得佢嘅嗰個叉燒係我最中意嘅，係啦，可以嚟試下嘅嚇。係9點半啊，我哋嚟到呢個華師傅啊，呢個出名嘅燒包啦，就喺呢個新村嘅入口。佢咧 Google 寫8點開，千祈冇8點嚟啊嚇！佢9點半至開㗎，我哋嚟過2-3擺都係咁樣。依家9點半終於開啦嚇。Google 就冇8點啊！華師傅。冇啦，冇華師傅㗎，咁平啫嘛。哇！加一個，呢啲燒包。咩燒包？雞有芝麻，雞芝麻啦，雞冇芝麻豬肉。哦，有雞同埋豬肉嘅，有芝麻。芝麻啊！啱啱燒嘅呢啲啊？你啱啱攞出嚟啊！哇！啱攞出嚟嘅，我仲有雞絲蓮蓉酥、榴蓮酥喎喂。呢個鹹蛋酥、老婆餅，使乜啱煮嘅？加一個黃梨撻，嗱雞燒包、豬肉燒包、豆沙餅。呢日有開嗎？蛋撻。日開。哇！加一個好似啱出嚟咁㗎。我留聽日攞咯。榴蓮嘅2粒，呢係2粒，豬嘅2粒啊。豬嘅2粒，雞1粒啦。哦，2粒。雞嘅1粒先咯。雞有芝麻。雞嘅有芝麻嘅。mini 加一包啦。嗱，嚟2塊啊呢個。黃梨睇1隻啊。呢個豬肉嘅燒包係3嚿錢啊。皮薄酥皮一層一層嗰種啊。係啊。佢係用瘦肉跟住起絲嗰種啊。買人咩半丁啊？好似 surrounding 嗰種texture 嘅。個頭都好乾。葱頭嘅香味，鹹香嗰種啊。不過佢係冇邊邊嘅裏邊嚇。OK 幾香下，因為呢個啱燒出嚟熱。啱燒出嚟。雞嘅係3嚿錢嚇。雞嘅會比較個肉比較滑啲啦嚇，佢又多咗芝麻嘅香味嘅，味道爭唔遠嘅講真。呢個榴蓮嘅2嚿8。因為上海魚餅嗰種皮處係粉粉嗰種，有奶粉嘅味道嘅。嗰個榴蓮應該摻埋爆用嘅蓮蓉啦嚇。因為旁邊呢個係糯米啦嚇。呢個 pineapple tart 2嚿錢。佢同嗰個榴蓮一樣嘅，佢比較好粉嗰種。奶粉味嗰種啊嚇，黃梨OK 有帶少少酸咁樣啦，唔會好甜啊。面呢個呢個價一個係8角錢，好食啲。價一係半單味嗰種啊，唔會好甜啊，呢個唔錯。我哋食完呢個華師傅嘅芙蓉燒包，我覺得芙蓉燒包好食啊嚇。係我哋食過咁多燒包，其實呢間我覺得係霍爾沙係最好食嗰個啦嚇。跟住嗰啲其他嘅。榴蓮啊，嗰啲黃梨撻嗰啲就比較普通啲，係啦。依家我哋食呢間 QQ 啊 Lucky Star Food Court， 佢就喺呢個華師傅嘅拉尾啊，呢間係華師傅嚟嘅。旁邊係呢個 QQ 啊。呢個 QQ 都好多檔口啊。去食呢間啊！呢個第一日開啊，怡寶古早味咖喱麵。嗱，時頭啊，攞有10幾檔啊，攞10幾檔啊，所以你就係煮自己屋企廠咁樣屋企批發呢啲醬呢啲 spices 俾呢啲檔口啦，有20幾檔咁樣啊，依家。係咪任少執嗰啲50檔啲肉？哇，犀利！乜執晒咪任少？我話呢啲我係咁燉住嘅，唔可以種痱啦，種痱咧走香味嘅。呢啲怡寶西係咁嘅燉住嘅。哦，係啊。
如果你開火啊，溫度啊嗰時候 spices 走㗎啦。哦，係啊，係啊。怡寶咖喱麵啊，9塊錢。呢個係滑雞嘅，係用雞髀肉。雞耳度，雞耳度係去咗骨，有魚蛋㗎嚇。有魚蛋。一個炸嘅，一個係實嘅。係。料好多。我大粒，有豆角。都好多料啊。同埋半粒蛋。係啊。冇試堪嘅係用工嘅。靚，佢湯底有鮮甜味，跟住佢嘅香料好靚。咖喱末好靚。佢係多少偏辣嗰種啊嚇。椰漿唔 OK 啊，唔係好多啱啱好。啲咖喱湯係咪係隔開煮嘅？即係話有熱水喺旁邊隔開嘅，佢唔係直接用火嚟燒啊，所以佢嗰個會保留嗰個香料嘅味道，椰漿又唔會太老啊嚇。呢個係頭先嗰個字頭講嘅嚇，係啦，有道理喎。佢呢個香料真係好唔錯。食晒，10點鐘啊！我哋嚟呢個山村裏邊嘅孖仔肉粽啊，芙蓉孖仔啊，哇，好大間喎，冠軍蠔豉粽喎。即係之前有比賽。如果係5月節嘅話，你嚟又比較多啲10幾種。我平時係得做呢個㗎啦。因為平時比較少人買做係啦。招牌粽。平時你都係賣呢啲發糕呢啲啊？冠軍蠔豉粽喎，8嚿8一粒啊？蠔豉豬肉、香菇、鹹蛋、味豆。即係好軟熟嗰種，跟住又有蠔豉嘅鮮味，鹹香。條味好靚啊嚇，肉係有燉得豬肉 ，OK 唔錯種，過粽節嘅時候可以嚟呢度買佢啲粽咯，喺呢度都好特別下，佢好多種，10幾種啊講。呢個係黃薑醬。點嘢食啊？煮嘢。煮嘅黃薑雞啊。出現埋啲啦，黃薑同埋辣椒，呢個辣椒好辣呢個辣椒。我都有辣椒醬。魚嗰啲啦。你醃咗，然之後煮又得咗，調好味。佢有2種，一個黃薑，一個呢個辣椒醬。呢個醃雞、蝦、魚都得啊。如果辣椒加埋呢個黃薑嘅味就變荷葉味。荷葉啊？葡萄牙燒魚嗰種啦。叻仔。OK， 唔該，拜拜。10點9啊，我哋嚟食呢個山村最出名嘅呢個擂茶。你係2、4、6同埋禮拜至開㗎，11點鐘。住家，佢哋係屋企旁邊住咯嗬，係自己屋企嘅。跟住呢度咧又有得坐有得食嘅，好大啊！佢嘅範圍都有好多百景啊。唔錯，阿豬好涼啊喺度。每個人講來到這裡一定要吃你的擂茶嘞。你們是哪裡來？KL 來的。這蔬菜葉。薯仔葉啊，蔬仔菜啊。開心哦 ，OK。哇！你們11點開到幾點啊？賣完咯。賣完啦。通常是2、3點的了。2、3點啦。這賣菜了。苦麥菜啊？是有點苦啊那種是吧？有點太苦的了。我這什麼炸酸米啊？哦，酸米。哇！菜線麥菜，薯仔菜，還有一樣什麼啊？豆角。哦，豆角。豆腐啊。豆腐啊，美豆哇，擂茶汁，裡面有放花生了的。有的放了。有醬魚仔嗎？裡面？沒有的。哦，是花生啊。
是素的，还有些人不可以放假米。哦，你们是属于素啊那种。这个素的。哦，这个字是素啊。啊，没有甜米酱的，没有的。我们菜也是没有甜米酱的，只是酸米罢了。啊，有虾米吗？虾米也是没有啊。哦，对呀、对呀、虾米他们也不要吃。哦，OK，只是有酸米罢了啦。酸米啊，这个汤是没有的。啊，OK。这个是铁板的，这个我们是用南瓜，不是颜色素，我们没有用颜色。里面是什麼鮮啊？綠豆啊？我們只有綠豆罷了。哦，OK。哦，呢五嚿咧，佢哋自己做嘅，硬固龜啦嚇。就話4嚿半啦。5嚿啊！呢個係粗魚板嘅，呢個係㗎，85堅嘅，唔係靠咗嚟㗎，85堅嚟㗎，都係豆蓉啦裏邊。好煙韌啊！粗魚板係割鬆嘅，嗰個粗魚嘅清香味道，冇乜甜。呢個唔錯啊，個卡路係85堅卡路里。廣州我哋冇食到夾板卷嘅味道啊嚇，都係佢皮都係煙韌啊，跟住佢裏邊嘅豆係香豆味啊嚇，都係唔甜嘅。呢個拉沙山村嘅擂茶，我哋冇嗌飯啦嚇，豆角、味豆、豆腐乾啦，花生、薯仔菜啦，菜脯啦係，跟住佢有菜衫，又有嗰個麥菜嘅，苦麥菜都有佢。好多。冇江魚仔冇蝦米啊！佢係冇，佢有蒜米嘅，即係佢冇江魚仔冇蝦米嘅，係。即係講一啲人當係齋㗎啦。蒜係咯，跟住呢個係佢嘅湯汁啦。因為裏邊有嗰啲啊九層塔啊、薄荷啊嗰啲啊、虎利線嗰啲啦嚇，裏邊有搞埋花生咗嘅，加嗰啲汁落去啦，擂茶湯。佢係偏鹹嘅。我唔覺得佢哋叫鹹湯啊，其實都係偏鹹嘅。唔係啊，鹹香嗰種，有嗰種toast 花生嘅香味啊。係啦，好香嗰啲草啊嗰啲菜嗰啲味道啊嚇。佢嘅湯比較稀啲嗰種，係啦。佢嘅菜咧有帶少少苦嘅，因為佢有嗰個苦茅菜，嗰個鴨餵鴨嗰個菜啊。我哋中意食嗰個。好多地方我啲第一擺試到有低呢個苦茅菜嘅。我哋喺上海 Cloud 買嘅。食晒，我覺得好唔錯嚇。我咪佢嘅最大嘅特點係佢有真係一個苦茅菜，所以你食咗有苦甘、回甘嗰種味道啊嚇，係啊。係啊，你如果唔中意嗰啲苦味嘅就可能啦，不過for us我哋係中意啦。11點9，我哋嚟到呢個壇衣瓷業，佢係咧山村裏邊咧做檀香嘅。好艱難揾下，佢喺 map 裏邊咧 ，Google Map 咧係冇地址嘅。我哋真係問到村裏邊嘅人都好多都唔知啊，終於俾你揾到咗啦。檀香嚟咧，呢佢細緊咧。好適合。哇！我呢位家係事頭阿強啊，係事頭。檀香粉嚟啲。哇！檀香同木香係咪啊？我哋而家平香、普通香而家都買入口咗啦。你係做？我叔自己仲話你嗰個廠嗰度你係全馬3個人代理嘅，有代理到檀香粉。呢個爸爸先檀香粉嚟嘅。哇！呢啲澳洲檀香嚟嘅。個木嗰度嘅根嗰度最香咯，好似呢度咁樣啦。根嗰度最香啊！你呢度根部要1號炭，3號炭、6號炭。澳洲你係用嚟啊？如果你哋整竹筆，呢個竹筆嚟。竹筆1號呢個最貴啦。1號最貴。色水就深。你深咪深就係油質多。所以你哋係全部3製，你冇分1、2、3嘅你哋。我嗰條松媽係攞1號同3號做嘅，呢個係有啲盒仔呢個3號嘅深啲色。呢個6號咯，通常我哋買係買6號咯。6號係比較普通㗎啦，OK， 1號係最貴。呢個係3號同1號。3號同1號差嘛？批發咯。批發啦。新加坡
啊、林果啊，佢哋批發商用嗰啲。哦，佢哋就自己包翻啦。馬來西亞冇幾間咁樣做噶喎。咁啊，就頭尾之前，因為之前有10幾間咧，好多年前啦，20年前，因為嗰時係做平香嘛。而家平香都冇人去做咯。中國嚟咗係咪先嘛？中國嚟到同平過我哋呢度做，我哋呢度做嘅香，即係講係1 kilo 6溝幾嘅，你4溝5溝都嚟得到。哦，係咯，都唔使做啊！呢個蓮粉。哦，蓮粉係咩嚟嘅其實？係中國嚟嘅，你整到少少水嘅就。哦，有黐蓮㗎，哦係喎，真係黐住啊嗬。哦，係喎。黐住嘅檀香粉冇膠嘅。哦。侵咯。OK， 蓮粉有膠性啊，嗰個檀。哦，OK， 佢只會定型啊。就好似紅毛灰同沙。啊，OK。紅毛灰又唔得咯，行過頭咯。哦。沙就冇嘢夾住。哦，OK。一樣。哦，呢個係佢嘅骨啦，佢嘅腳嚟嘅。我哋浸咗水，就打嗰個蓮粉咯。個蓮粉黐咗一層咗，跟住第2層咯。哦，咁樣，加咗蓮粉先，之後就擠嗰啲再做蓮粉同檀香嘅。檀香粉。一下做第2層。哦，基本上有幾層啊？基本上係3層。3層。呢個水喉水嚟嘅。哇，真係啊！乜黐住咗，我就可以用手去扭開。哇，真係人工啊！係。有啲要黐咗㗎嘛，可以扭咗佢咯。呢啲有咁孖黐嘅，我就揀咯。呢啲黐住㗎，即係我哋可以盡量捲開佢。OK。佢扭唔到佢就黐㗎。而家連隨整仲用得。製出你乾咗度冇唔用得㗎。喺學工嗰時就搣先咯。屋企嗰度個叔喺度做。搣下，你就俾我學咯。就咁樣學嗰個咯。洗幾耐啊？太細嘅，而家呢啲我係講係12點出去，你2、3點好猛嘅太陽都好鬼乾嘅。嗰啲腳有啲骨係有紅色嘅，係佢哋之後再染個顏色。但係機器就係浸咗紅骨，至嚟染。先嚟做。OK。嗰啲骨係普通嘅嗰啲木嚟嘅係嘛？哦，竹嚟㗎。我唔得啊，冇咩拉唔到咁樣。竹嚟㗎。就算本地嘅竹都同佢唔一樣。本地嘅竹我哋咁樣咬佢咧，佢哋會斷。佢呢個唔會。哇，真係喎，嗬。佢嗰個唔會斷。機器值錢喺呢度啊。呢個係中國嚟嘅竹嚟。全部中國。全係中國嚟嘅。原料你又貴，嗰啲平因為我做咗，係我哋自己有原料直接嚟，係幫我哋割。都係做唔到嘅。係咯。如果係檀香啦，我哋割貨過嚟。而家檀香嘅手就好艱難做。啱，因為你哋自己 import 嗰個。嗰度平。咁你係禮拜冇開啦呢度啊，禮拜就休息啦廠。所以你個仔女冇幫手㗎。冇。做自己事業啦，都唔係，因為你細細冇咩侵到。係啦。因為我哋細細就喺香廠長大。有自己嘅事業咗啦。檀香粒啊？檀香粒自己手工做嘅。呢個1 K 幾多錢啊？呢個60。1 K 60啊？有嘅就係55。呢個10幾寸啊，19寸啊。K 60。我真係紅豬咯，唔使啦你有因為整嗰個紅當當俾我啦，好意頭啦。呢啲係檀香木，澳洲檀啊。哇！細嗰陣咧，擺喺屋企幾靚。呢個之前一個百二個學生嗰個比賽，個先生幫我排，好年嘅呢度。
嗰啲都係嗰個聖誕樹。哇，咁大喎呢邊！真係寵物。哦，係啲大樹一樹，係啊，好靚啊！哇！佢哋嗰啲馬車路啲樹係好靚㗎，嗰啲路。而家冧咗啊！嗰啲政府人叫我哋去載咯。啊！呢個都乜珍品冇嚟，哇！喺度做乜珍品？係啊，磨翻嚟做珍品嘅。啊！呢啲細細件嘅，唉，咪去執佢啊！呢啲蘇媽都係老生藤嚟嘅。老山藤。嗯。老壇。咁其實檀香啊！好特別嘅。你唔得閒喂你好香喎豬仔嗰啲老靚樹。嗱，沉香啊，呢個天然嘅。天然嘅，知名佢幾個啲真係9檀香9嘅10年嘅都有啲佢都冇聞過啲，哇，好香啊喂！好舒服嘅呢個。呢種係100%咯。啊，呢啲咩都冇參過啦。啊，我買嗰棵時賣20千20千啊呢個。成棵。哦，成棵樹啊？幾多年前啊10年前咯。？10年前啊？嗰陣識愛錢咗咯。哇老賣嗰啲三巴佬唔識㗎。我跌個沉嘅真係沉香，我真係沉底嘅。哦你水嗰度買知係咪浮上嚟嘅？哦，沉香係要插落去㗎。前啲油啊，啊又沖啊！油重咗，啊，又會沉。因為講沉香會更貴咁樣咯。其實個毒嚟嘅，喺入邊嗰啲毒啊，啊有。朵嘅係谷佢出嚟，佢自己又咁蘇媽係啲毒嚟，其實係。拜拜。嗱，呢個坦爾士頭電話012-366-3687。如果你嚟呢度咧，最好由 WhatsApp 佢先啦，通知佢一聲。喂，呢個坦爾我哋喺度咧，哇 stay 咗2-3粒鐘嚇，因為時頭咧有好多嗰啲珍藏嘅木咩啦，跟住眼哥咧就好中意呢啲香啊木嘅嘢嘅，所以我哋傾到2-3粒鐘。如果有興趣嘅話咧，記得call 住WhatsApp 嗰個電話，我哋真係先嗰度嘅。你就問下時頭幾時得閒啊，你哋過嚟啦嚇，又可以嚟度買呢啲。如果你屋企有裝香嘅，可以嚟呢度買香平啲，跟住喺度屋企點樣做嗰啲香啦。係啊，可以嚟嘅，因為咧真係好少人依家手工做呢啲香噶啦，係。跟住如果你有研究嗰啲木嘅話咧，時頭真係專家嚇，係啦，可以嚟。你睇買到咁多香，呢度都幾百蚊啊！係。跟住呢度買到正嘅檀香啦嚇。係啦。2點鐘啊，我哋嚟到呢個文武壇關公廟嚟嘅文武壇。鎖咗門啊！唔該晒。啊，有負責人開門。好耐啦40幾年。哇，好大啊！趙子龍，你聽嘛？如果係廟係咪？廟後邊有一個做檀嘅家私嘅廠咁樣啊！哦，手工喎！全部手工啦。哦，呢啲係食飯蛋係咪？要出國嘅。哦，出國㗎，即係食飯蛋嚟㗎。係。好靚喎喂！呢個有檀啦。呢個我以前屋企都有啊。要單啊！一張係600幾。哇！呢啲都係你哋咁樣自己織啊？呢啲係啦，哇！真係好多工我咁樣。我呢個未剝皮嘅就係咁樣，摸個檀啊 ，remove 嗰個皮嘅就變成咁樣。我係你屈嘅時候整。燒熱嚟咯。我燒熱至可以屈啊！好多年做喺呢度知道。我都做咗40-50年啦。40-50年啦，俾佢個款頭你睇，你又可以做啊，可以訂做啊嚇。你有電話冇啊？你講氣錄就得㗎，手提。電話019-660-9181， 019-9181，時頭點稱呼？叫我阿寶啊。阿寶啊，公司就係金藤係嘛？阿寶啊，金藤。都係喺呢度做嘅啫。係咯，可以嚟參觀啊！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訂做或者係買做咗嘅嗰啲呢啲檀家私，手工做㗎。2點半，我哋嚟 check in 啊！
我哋住呢間啊 Hotel V 啦，喺呢個Kemayan呢度啊，距離頭先啊我哋嗰個Rasa山村咧都係3-4分鐘咁樣嘅啫。又係冇電梯，又係2樓。燈光唔錯。你做咩佢嘅床黐埋嘅？咪 twin bed 嘅咩？呢個加埋得出嚟120幾級。OK 啦，廁所嗰啲啊，乾淨啦。4.9啊，我哋嚟呢間好記啊，好記喺Bukit Rasa，其實係靠近嗰個Rasa山村啦。佢又有廟又有養動物嘅喎，睇到幾有趣下，都幾大間下嘅喎。好記家鄉小食。啊！佢又有廟又有民事嘅喎，係。哇！好大喎裏邊。花子公啊！哇！佢哋咧5點半就有得食啊！我哋早到啊！哦，仲有呢啲夾嘢嘅。誒有貓咧，嘿！喺度啊，貓貓啊！嗰邊咧又有貓屎啊！貓貓啊！哇！咁多隻貓啊！好貴喎！呢個係咩啊 ？Parrot 啊？係咪？唔係 Parrot 嚟嘅咩？Parrot 個叫新邊。佢 keep 到好乾淨啦，跟住啊冇臭味啦嚇。哇！Hello， 哇好大隻啊！嘿，呢個鱷鎚嘅嘢都十好靚喎喂！嘿 ，Hello， 呢隻白色嘅 ，Hello， 呢度咧係 Wednesday 冇開，平時咧係晏晝5點鐘開到夜晚啊，頂10點咁樣啦，係。好記家鄉小食。個招牌菜喺度啦，哇！有咁多嗰啲 seafood crab 都有咁多啊，有好多種魚喎，哇！呢啲邊係家鄉小食啊？呢啲應該酒樓送咗啊！即係哇！好多海鮮啊，嗱啦咩啊，蝦啊，魚啊，真係好多種。豬肉。老板招牌是什么？老板很多，2个人能教哦。啊，介绍你一个油包火冻，油包索當啊，即係炸索當啊。不是炸的，油啊包。，油包啊，油包索當啊。有呢啲係生係啊，来上啊，好正啊！裝嗰隻馬咩啊，馬咩條怎么样？用隻啦，用埋嗰隻。食蟹啊！ 300嘅係有喎。佢嘅油浸索當啊！哇！
嘛咩蟹啊？我過油先個蟹。我哋嗌兩樣餸嚟咗啦。呢個係馬咩蟹，呢個係油爆索當，好多豬油渣嘅。呢個油爆索當好靚啊！索當咧就好多豬油渣、蝦米、蒜米、辣椒咁樣咯。佢係嗰啲油爆豬腸嗰種煮法啦。佢個豬油渣咧係好新鮮啦，冇臭油嘢嗰種，好脆，鹹香啦，蝦米鹹香啦嚇，帶少少辣，索當新鮮啦，爽口嗰種啦嚇，好嘢味啊嚇，呢個真係空口食咧，你覺得鹹啲，不過係 suppose 係餸飯啦嚇，呢個就係佢嘅馬咩蟹啊，呢個係兩隻75蚊，佢依家嘅價錢啦嚇。睇下而家嘅服務啦。OK 啦個 size， 300幾 band 嘅。我中意佢炒到乾啦嚇。蟹肉。隻馬咩真係靚，好食，都有少少甜味啦嚇，真係有馬咩味道啊嚇，佢都有帶多少辣啦嚇，跟住佢嘅呢個蟹係之前係爆過油咁樣嘅，係啦，俾佢熟咗啲炒翻嗰個馬咩嘅，蟹一定新鮮，因為係生嘅，我哋自己揀出嚟嘅，好鮮甜，食晒，我覺得值得嚟試嘅，因為佢氛圍咧係好高，嗰啲真係好鄉村嗰種氛圍，新村嚇。不過咧好乾淨啦，因為你睇過佢，你睇好光好闊kitchen 啦 ，open kitchen， 你睇晒心話嘅係乾淨算乾淨嘅可以嚟嘅呢間啦嚇。油爆索都55蚊，好食，不過我覺得稍為貴啲嚇。嗰個蟹咧就75塊兩隻就 OK 嘅。6:4，我哋依家咧翻嚟呢個Kampung Baru Rasa， 呢個講你都唔信，呢邊咧。呢個 Lot 48號咧有個私房菜啊，喺山村裏邊啊。啱呢個會館。佢喺呢個Negeri Sembilan 嗰個工商總會嘅隔離嘅啫。我哋今朝問咗幾個山村嘅朋友咧，冇人知道呢度有私房菜。出邊嘅人先知道。係啊，都係呢個私房菜嘅老闆啦嚇，喺嗰個 Instagram 嗰度咧contact 我，至知原來呢度有私房菜啊！哇！好有山村 feel 喎！佢哋真係住裏邊㗎。Hello， 你哋好，你好。你係黐啊？係，我係黐啊。你係黐啊？係你好嗱。Hello。你哋真係喺度住？你住呢度㗎？有時會嚟下個度下假咁咯。哦。平時喺邊度住？平時 S2。哦 S2 嗰度啊？就咯。OK， 做到唔錯啊！呢度真係好舒服啊！呢邊又有凳仔咁樣。什麼都係佢哋兩公婆咧自己做嘅，係咪好有 feel？ 真係好唔錯啊！呢度啊，呢度有得坐。佢話如果係坐台食嘢咧，未必2位咁樣啦嚇。不過如果你係多人嘅話，可以做buffet 都得嘅，係啦。佢係叫 Lot 48啊 ，Lot 48係48號嘅門牌啊。呢度係食嘢嘅地方啦。佢整到好金邦好山村，跟住呢度咧有一個好似另一個食飯台啦嚇，跟住咧後邊咧就有一個養魚巴仔No， 呢個好似巴咁樣啦，係咪呢個養魚跟住一日報田嚟㗎嘛。
kitchen 喺旁邊啊 ，Natalie 喺嗰度啊。actually 我 parents 佢哋係開seafood restaurant。邊度？向呢個秦間路 Sakura 冇咗啦，我媽過開身就冇啦。喺俊間路嗰度啊。我咧本身嗰個 choice center 嗰度。so 好 famous 嘅叫咩 ？Sakura seafood Sakura seafood 俊間路啊 b u s 嗰度啊。嗰度係啱係正嗰個 jetty 係啦咋。嗰度咯。哦 ，OK。冇咗好多年咗啦。冇咗，我媽 pass away 就冇咗。哦，OK，哇！所以你喺嗰度以前學細個就睇對 parent 煮咁樣咁嘅。我個 grandfather，我個 grandpa 佢哋都係做到會啊，以前結婚啊。哦，OK，so 多多少少有嗰啲哇，好整到好 fine dining 咁樣喎。應該咁多都未食過㗎啦。私房菜係特別啊。我冇落味精㗎，你喺熬緊個湯，已經放隻雞落去熬。菜園雞嗱，我呢個都有放金華火腿㗎。哇，金華火腿添啊！你係最注重呢個材料好靚係咪？即係嗰個 fresh 靚新鮮材料新鮮啦嚇。煮法你唔係話去到好火候嗰啲好犀利嗰啲啊。我又鼓勵，好似講你炒麵炒到火候，好似三巴都 OK。其實我冇咩鼓勵食太過火候。你係注重嗰個材料要靚新鮮，養生啦嚇 ，OK。養生食。今日一個人煮咁多樣嘢啊！不平時如果有人訂位嘅話，都係你一個人煮咋？係啊，我哋 family 咯。我咧識一個 family 嚟啊嚇，佢 engage 話要嚟呢度食係咪？所以你就俾佢哋睇 menu 先啦，或者係我會問咯，我會問，因為我私房菜我呢度未必係我覺得啦，人哋會點，我係覺得即係講我客仔愛食乜嘢，我就會配咩俾佢。有啲唔食香菜咁啊，所以我就諗我會配香菜。So after 你哋即係話 discuss 咗出咗一個 menu， 你至 quote 佢哋 how much 啊嚇？冇，我出咗 menu，所以我就直頭 quote 價錢俾佢。quote 價錢啦嚇。好啲咯。OK， 呢個私房菜係 only for dinner or lunch 都可以嘅。lunch 咧就會比較熱咯。lunch 比較熱啲啦，so preferably 係 dinner 啦。我 prefer。要幾早俾你知？如果要最好2個禮拜。2個禮拜啊？好似過年咧就喺3個月前。冇㗎啦，因為佢哋25訂啦，27、28啦，我都要休息㗎嘛，大約25。所以我就年30晚啦，年30晚咧就訂咗就冇㗎啦。2圍台、3圍台，做唔多嘛。係啱。所以知道嗰啲嘢好做，你啲我數都得。哇 ，OK 啊，總之至少平時至少都2個禮拜之前俾你知道啦嚇。好似我今日一早起身就得晒。係啊。食下自己啊。係啦。做咗幾耐？呢度開咗幾耐呢個私房菜？應該係舊年1月咯。舊年1月啦。我整呢間屋都自己整咗3年。嚇，整咗3年啊 ？One man show。你自己整啊？落手整啊？呢啲喎。MCO 嗰陣到依家咯。你自己本身做咩嘅？你話 engineer 係咪做？係 civil engineer 啊。OK， 你識呢啲咯，嗬。自己落手咯。我哋老家伙識㗎。係啦。呢度係好 casual vibe 㗎，雖然佢係私房菜所以你哋着衫咧就係着好似呢種山村風咁樣啊。我覺得好舒服啊，真係。褲着開起嚟真係都見靚啦，唔好話笨到話戴下粒戒指嚟啊，戴咩？我覺得如果你係住 city 咧，你哋食到私然到啊，你哋成班人嚟呢度啊，你應該好似呢個金豐新村 style 咧，真係好唔錯，我覺得。係，check你嘅電話號碼，如果要 book for 你哋嘅呢個私房菜嘅咩？OK，可以 call 我017 6805 OK。哇！第一道餸出咗啦，呢個應該係算拼盤啦，係嘛？我哋係用膠魚。膠魚都有豬肉同埋蝦係嘛？蝦都有本地豬啊asparagus 跟住呢個係蘑菇跟住嗰個咧係本地蓮藕。本地蓮藕。本地蓮藕。係咩？細隻啲嘅。啱細隻，口感又唔拉脆啲啦，脆唔多。跟住其他嗰啲係冬菇啊，生有冬菇。跟住包菜花。包菜花好特別呢個。你話試下佢呢個lotus 先啊。蓮藕脆口。你用本地蓮藕。
跟住佢嘅下咩？亦都個新鮮嘅蝦嘅味道，爽口嗰種啦嚇，材料係好靚，馬膠魚，要嚼嗰種啦嚇，佢呢個醬咧試下，帶酸嘅，點解唔知係桔仔個酸甘啊？跟住好多蒜薑、葱，有嗰個鮮味嘅，應該都係魚露，多少少Thai style 咁樣嘅8公斤，OK 唔錯。包菜花，包菜花好脆啊，係脆㗎，應該係脆。跟住佢嘅呢個汁好似鮑魚汁嗰種佢嘅汁真係好靚呢個。佢餡係一樣嘅啫嘛，都係好靚嘅嗰啲魚肉蝦肉豬肉咁樣啦嚇。其實呢啲係過咗，應該有過咗油先嘅，不過佢唔係炸到蝦嗰種，啱啱好，比較上色咧多數嗰啲脆感咁樣嘅啫。嗱，呢個咧番薯嘅絲嚟嘅，唔係蛋絲嚟㗎。係啊，番薯啊，我試下嚇。係啊，哇！提子啊，帶子，scallop啦，哇！跟住呢個咧，其實就咗呢個網，佢叫蝦網啊。佢下邊係羊嘢嚟嘅，裏邊咧係上邊呢啲係 bacon 嚟嘅。bacon 嚇，係啊，好靚喎！呢個佢嘅帶子應該炸過嘅都係。個油。個帶子係咪好 juicy，好甜啊？佢冇點樣調味咗嘅，好新鮮。炸番薯絲好香喎，真係。佢脆 real 番薯個甜味跟住佢呢個蝦網咧就特別試下，好似有芒果㗎，bacon脆脆地喺下邊咧係有蝦有豬肉，應該同頭先嗰個羊料差唔多一樣嘅，呢個唔錯，有創意，好食。呢個係東星斑哇好多我睇到蟲草花啦，同埋杞子，應該係頭先嗰個雞湯嚟嘅。呢個就咩嚟㗎？就個蒜啦、蒜米啦、葱啦，薑絲呢個係東星斑嚟。做新鮮好 flaky 呢個好食呢個真係原汁原味，個湯真係好靚呢個。用呢個杞子，杞子蟲草花都有酒味，有啲酒可能後尾加啦好靚呢個應該係頭先佢煲嘅嗰個雞湯成隻雞攞嚟熬嗰個湯，好靚個湯，呢個湯真係好靚。扣肉包，哇！執埋佢呢個饅頭嚟食咯個肉咧係好入味咗㗎啦，麵豉味、南魚味係啦，好tender。隻皮咧特別香因為炸過咗。跟住依家佢又彈咗咁樣，又變成有少少煙韌咁樣嘅嗰個 texture 啦。等肥肉瘦肉均勻啦。好食呢個。今日咧佢哋都準備呢個撈生因為佢哋嘅撈生好特別啦，我覺得好。佢有鮑魚㗎嚇。佢有鮑魚片啦。唔係成粒㗎。鮑魚嚟㗎。係俾埋呢個。呢個 blackberry 嚟嘅呢個。跟住有嗰個 octopus 仔啦。跟住又有嗰啲燈籠椒呢個海蜇跟住呢個沙葛啦，跟住呢個叫話咩尖形嘅包菜啦，跟住呢個黑色嘅雲耳、白色嘅雲耳carrot 好健康嘅心媽，佢係冇嗰啲人造嘅嘢嘅，心媽係天然嘅。仲有 lotus 蓮藕哇 OK， 跟住呢個犀利啦，你睇各種唔同嘅 nuts譬如呢個sunflower seed 啦、macadamia 啦、pine nut 啦、walnut 啦、pumpkin seed 啦、pecan 啦，跟住呢個係嗰個瓜子係啦。跟住佢個醬係真係自己調嘅。合桃呢啲真係又好嘅意思啦。合桃呢個 pine nut 呢個macadamia夏威夷果呢個 pumpkin seed， 因為咧佢過年都好多人 book 嚟做食嘢嘅呢度pecan， 平時你佢都可以要求佢哋做嘅。我中間仲有牛花係啦，sunflower seed 先㗎。
跟住嗰個係佢嘅醬咧。你煮㗎嗬，好多芝麻。係咯，好多芝麻。唔係過年都撈啊！撈頭果啦嚇。先撈先啊嚇！最緊要話大家身體健康啦。身體健康。係啦，發啦嚇，滑啦滑啦嚇。撈生。佢嘅醬咧有嗰種果味啊，好天然嗰種果嘅酸，稍微酸啲，開胃嗰種。跟住有多少好似酒味咁樣喎，呢好香嘅芝麻味。跟住啊，嗰啲蔬菜新鮮係有脆感啊嚇。你哋知道我最中意食 nuts 噶啦，呢個啱晒我呢味。好啊，呢個你心意。呢種 nuts。最緊要佢嘅醬係靚㗎呢個，唔係你點俾嗰啲酸梅醬呢個，佢有真正嗰個嗰啲果味。果味嘅酸味。係啦。呢個飛天麵好多料啊嚇，你睇佢又有蝦，又有冬菇、海參、蝦婆，有啲菇，你睇。麵係嗰啲生麵，生麵有兩種，呢個係香底嘅，即係炸過㗎啦。下邊有嗰啲普通油淋過㗎啦嚇，咁下邊嗰啲係煮濕嘅咯嗬，兩種煮法啦。我睇如果出去食都唔少錢啊！海參咁大條，蝦又好大，蝦又大，好大，蝦又大，瀨尿蝦又大，有個味道啊！靚，佢係豉油蠔油，不過我覺得都應該有酒喎。佢係講係有呢個時頭咧，佢話佢哋經常加佢啲酒落去啊，靚酒，所以話佢嘅味道特別啲嗰種啦嚇。呢個就真係佢醬汁真係好靚嘅呢間，係啦。跟住啊 ，of course 呢個蝦婆好大隻，新鮮嘅咧睇嚟煮嘅。佢嘢一定新鮮嘅呢度，海參，煙銀，海參都要自己浸㗎。海參都係自己浸嘅。佢蝦應該係嗰啲明蝦嚟嘅，係新鮮㗎，係爽口彈牙嗰種啦嚇。係啦，真係有 premium 嘅 ingredient 啦。嚟到呢度咧，講真佢哋好注重嘅就係去新鮮嘅食材啦，跟住真材實料啦嚇。係啦。佢唔會話整到好重口味嗰啲唔會嘅，佢相反要靠即係話佢要 showcase 嗰啲材料自己嘅原汁原味咁樣啊。呢個阿三蝦咖喱碗咧，相反自己整㗎嚇。哇！好大隻蝦啦 ！My God！喂，呢個係老虎蝦係咪？應該係老虎。佢應該有過油嘅呢個蝦。咪好大隻蝦。係啊，佢頭先知咗。嚇死人咯！試下。蝦好新鮮，佢嘅香料好靚，lemongrass 薑花，麻風金葉啦，都有黃奶嘅味道喺裏邊嘅，佢嘅酸度係少少嘅啫，即係黃奶嗰種酸味，佢唔係話好滑嗰種酸啦。有應該係椰漿，唔會話好辣，但係啲輕輕地咁樣，係好 rich 嗰種嗰個味道，個 spices 好靚啊！呢個係佢嘅驢豬手。好頂得，個皮咧係好滑煙韌啦嚇，五香嘅味道，好叻嘅，五香唔係好重跟住靚豉油味啦，佢應該有椰糖，不過我唔 not sure 啦嚇，因為佢哋事頭有自己嘅 secret recipe 嘅嚇，不過有多少椰糖嗰種香味，或者係麥芽糖、椰糖嗰種香味啊，係啊，好靚啊呢個，呢度食嘢仲有一個樂趣係咩知冇？因為咧。基本上好多呢啲私房菜嘅新嘛，嗰啲調味料嘅新係自己 from scratch 咧，士頭婆自己調出嚟嘅，所以你可以估下、猜下究竟有咩材料啊，試下嗰啲味道咁樣，係啦。紅豆沙甜品，有層皮，皮沙，仲有番薯糖水添。木薯。我哋早幾食完咗啦，依家成10:09啊！我哋頭先7點到呢度食咗幾粒鐘啊！呢個私房菜落貨啲私房菜真係食到我哋兩個好飽。我哋食咗成7樣8樣嘢啊！係啊，7樣8樣嘢。老婆自己親身煮嘅，冇人幫。你唔會想象係一個係真係我睇佢煮都係 from scratch 煮到醬汁嗰啲，乜都係用嗰啲
好嘅材料、靚嘅材料、新鮮嘅材料啦。For me 呢度咧，我食嘅味道係靚嘅。佢最緊要咧，我覺得係佢注重嗰啲材料嘅新鮮啦、fresh 啦，等真材實料啊。佢唔一定係你出邊酒樓食嗰啲，哇！真係好重味嗰啲啊，好重口味嗰啲。佢呢度深刻都係自己調嘅味道，都係冇味精嘅。所以依家我哋食咗都唔會話口渴嗰種啦嚇。話跟住咁樣嘅氛圍、咁樣嘅新鮮風味，我覺得係大推嗰種啦嚇。跟住你至多係你係包廳嘅，一圍都係包細廳。係，跟住佢一擺咧，即係佢唔會話接兩個唔同嘅 client 一齊嘅。佢係如果你 engage 咗佢哋嚟呢度食嘢，係咪成間嘢就係你包晒㗎啦？跟住佢哋係 Friday、Saturday、Sunday 同埋 Public Holiday 做嘅啫。我哋今晚食呢餐咧嚇，一個人大概係about 220咁樣啊，因為佢哋係私房菜，所以 price 係唔一定嘅，要睇下你要食咩 menu 咧，佢哋會特登 tailor 俾你哋傾下就聽下個菜單，等士頭婆會 call 你咩價錢嘅。至少8個人。至少都係8個人咁樣啦。咁佢呢度可以擠多2圍台嘅。如果你仲多人咧，佢又可以整buffet style 啦嚇。所以呢啲你哋自己可以同士頭婆佢哋傾。材料方面咧就唔使驚，即係新鮮，一定新鮮，可以保證新鮮。口味嗰啲係個人嘅，不過 for me 係好啱我哋口味啊，因為我哋中意食呢啲原汁原味，又唔會話太多嗰啲太重口味，唔會太多味精嗰啲啦嚇。so 我會擠電話喺 screen 呢度，黐下頭先佢都有講咗個電話嘛，我擠到一擺啦。so 如果你哋要訂咧，就2個禮拜 at least 2個禮拜之前訂，跟住跟住 after 你哋 discuss 咗嗰啲菜單係咪 discuss 嗰啲價錢係咪 fix 咗嗰啲日期咧？士頭婆應該會叫你哋俾一個 deposit 啦嚇，幾多 percent 你哋自己傾啦，因為佢哋都要肯你買材料嗰啲驚你陣間 last minute 唔嚟，由佢哋人哋蝕本都唔得啦，係咪？所以會有一個 deposit。北京又有啦嚇，北京又有，因為佢屋企裏邊可能擠多2堂車咧，旁邊咧有嗰個上面嘅商會咧，夜晚咧都係可以泊車嘅，嗰度又泊多3-4堂車咁樣啦。所以北京係冇問題啦。係北京係冇問題。係有大節就好啦，中秋節係啊，我覺得如果中秋節嚟呢度好唔錯。做 book 先係啦。做年尾有咩 celebration 後面係真係好似有一個新村嘅屋企咁樣係咪？如果你住喺 city 好私人咗去啲酒樓食到私人咗係咪？你呢度 experience 下喺新村裏邊食嘢，整啲私房菜，好似翻到屋企自己嘅老家咁樣食飯啦。跟住呢度咧，佢係冇限時間，即係話你嚟到坐到12點都冇問題嘅，係啦，OK 啦，依家我哋食飽，依家翻酒店休息啦嚇，聽日見啦嚇，拜拜。夜晚開燈係咁樣噶，係咪好好氛圍？早晨，依家9點鐘，我哋今日晏出晏醒，因為尋晚咧我哋食個私房菜，食到半夜12點幾至翻到 hotel， 依家出嚟食早餐9點鐘。我哋走嚟隔離村呢個啲叫 Bukit Cedang 呢間 Warung Bam Bam 咧，2000幾個 review， 你睇排隊哦。佢7點就開嘅，開到開到12點咋。我覺得都係做早餐嘅啫。then 拜二冇開嘅 Tuesday。呢個係 station Nasi Lemak。其他都有。就雞有啲紅紅 Americano， 哇！沖咁靚嘅咖啡喺呢度你睇，有 coffee machine 嘅。Okay, thanks。哇！好多人啊！Specialty 佢有 Nasi Lemak 啦。呢個鵪鶉嚟㗎，貝果鵪鶉嚟㗎嘛？呢個係rendang嘅，呢個係 ayam goreng 啦。我哋嗌呢個，跟住佢有咩咖喱麵啦 ，lontong special 我哋嗌呢個 ，soup tulang， 跟住呢個 roti gaya 我哋嗌呢個啦，呢個蒸麵包，呢個係 roti jala 我哋嗌埋呢個啦 ，with kambing。我哋嗌嘅4樣嘢，嗰啲馬吉多羅果欣啦，有2粒蛋，跟住青色呢啲咧係嗰個係芥優嚟嘅，呢個燒麵包啦，呢個係8溝錢啦，佢嘅麵包好似有黐個蛋嚟煎嘅喎，嚇，
睇我揸咗蛋節煎嘅，原來佢雞一好舊啊嚇，係啊，好香個嘢嗰個笨蛋味道啊嚇，雞一好好食。呢啲蛋嗰啲係 normal 啦，不過佢麵包特別啲係，佢好似 French toast 咁樣，有擠咗蛋字嚟煎咯嗬。唔錯，呢個 London Special 係13溝。係有個就雞啦。啊，呢個係佢出名嘅炸雞啦嚇，係。炸雞我攞出嚟佢。係咯係咯，整佢傻機啊！半粒蛋。半粒蛋。有三巴。啊，三巴一樣嘅nasi lemak三巴嚟嘅。呢個係咪有豆角啦？佢有好多菜嘅，包菜啊、豆角啊。carrot 啊，呢個係個佢做包飯嘅，呢個倫敦嘅咯，嚇，啲飯嚟嘅，啊飯嚟嘅，啲 normal 白飯嚟嘅，佢一嚿嚿咧，佢做包飯嚟嘅，係啦，差唔多一樣啦嚇。那什麼菜嘅咖喱，佢叫西柚羅爹啦嚇，好多菜嘅，嚇，仲有個湯先。啊有椰漿，有蝦米味喎。有。哦，佢真係嗰個啊nasi lemak三巴關係。可能啦。香茅啊，黃薑，好兩麥嗰種啊嚇。甜底嘅。啊，甜有少少輕輕地咁用啦，好食啊！炸雞。呢個叫啊ayam goreng merah，佢係多少鹹香咁樣嘅啫，冇乜特別啦，冇嗰啲啊，食唔到嗰啲香料嘅味道啊。你攞呢個雞胸就話好好鞋啊，我覺得嚇。Roti jala kambing 8溝錢啊！試下冇擠咖喱先啊！有散單㗎，佢係麵粉就散單，跟住個黃色係嗰啲啊黃薑粉咯嚇，羊肉。OK tender 不過比較重羊味嗰種啊嚇。佢嘅咖喱係麼嚟㗎？Indian style 嗰種咖喱啊，好多香料 Indian 香料嗰種啊。睇下你中唔中意嗰種用嘅，佢又唔係騷味喎，不過係比較草味嗰種啊。nasi lemak Bamban Special 係15蚊啦。一粒煎蛋啫。呀，telur mata sotong 啦係。Rendang chicken 啦。rendang 雞。sambal。半粒蛋。花生高兒仔。試下佢嘅椰漿飯啊。OK 啊，多少鹹香，椰漿香味。OK， 不過冇話好特別嗰種啦嚇。好多巴灣嘅參巴，甜咗噏得好難，有嗰啲蝦米嘅鮮味，香料夠啊，參巴唔錯，索當嚇。係偏甜嘅，不過佢索當係咪？佢係鹼水索當，不過佢嘅浸到係變係藍咗，佢唔係爽口彈牙嗰種，藍嘅，爭啲啊嚇，後面。潤蛋雞唔錯，嗰個佢嘅香料好靚，食晒，可以嚟試下嘅。不過要盡早啦，因為依家都係排長龍排到好犀利喺呢度。I love Warung Bam Bam。你4點鐘我哋 check out 咗啦嚇，OK， 先講呢間 hotel，其實佢嘅房裏邊咧 OK 嘅，舒服咩？不過我唔明就係做咩佢嘅 twin bed 係黐埋一齊嘅啫，跟住呢度冇電梯，係要爬樓梯嘅。Otherwise 個 location 嗰啲，如果你去嗰個 Kampung Baru Rasa 咧係好近啊嘛，4 to 5 minutes 咁樣啦。跟住講Kampung Baru Rasa 其實佢唔係好大嘅，不過裏邊食嘅嘢講真都唔係好多。佢特別嘅我就覺得有好似我哋尋日食嗰啲私房菜啦。跟住佢嘅附近都有幾個食嘅嘢都係幾特別下嘅好似我哋好記嗰啲，跟住我覺得佢嘅呢個做嗰個檀香嗰個廠咧就好特別係啦，仲有嗰個做檀嘅嗰個廠係可以嚟呢度行下啦，OK 啦，依家我哋就翻 KL 啦，OK， 拜拜。